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知道近排咧好多網友或者身邊朋友、工友咧都咳過不停啦，所以今集咧就嚟呢度啦，分享一款咧能夠強力化痰、止咳平喘嘅鱷魚肉湯俾大家睇下門口㗎。咁雖然咧材料簡單，但係要煲得好飲咧都有些少嘅技巧，所以建議咧都係留心啲聽書，唔係苦苦澀澀咧就唔好飲㗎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、效果又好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咧都唔使成日都咳過不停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煲今集呢一款湯呢，我哋咧就會買一件肉眼嚟煲㗎。咁買肉眼嚟煲有啲乜嘢特別嘅好處呢？我哋一陣翻到去咧先再講下啦。要呢嚿肉眼，係要半嚿得啦，唔該。係咯，要大邊定細邊你想？大，要大嗰邊。大嗰邊啊，大嗰邊。好，好。買完肉眼，跟住咧就帶大家買埋今集嘅清肺靈魂之一，佢就係枇杷葉啦。咁我哋咧只需要去街市嘅山草藥店咧就買得到噶啦。咁如果你街市冇山草藥店嘅話咧，不妨去翻一啲中藥鋪咧都會有得買噶。咁我哋又聽下而家嘅枇杷葉賣緊幾多錢啦。嗱，最近有寫啦，枇杷葉潤肺止咳化痰。嗱，呢隻就龍脷葉枇杷葉有晒功效，幾好。買枇杷葉，買枇杷葉啦。唔該，枇杷葉點賣啊？枇杷葉10蚊兩，而家兩，唔該。好10蚊。好。枇杷葉都買埋，跟住咧我哋就買埋呢一款湯嘅調味靈魂，佢就係金華火腿啦。咁金華火腿咧，我自己就買開一啲散裝咧，即係即斬冇真空嘅。咁如果冇散裝賣嘅話咧，我哋又聽下老闆有啲乜嘢特別嘅 packing 包裝推介啦。我想問金華火腿有冇啲斬咗嗰啲啊？斬咗嗰啲冇啊。哦，斬即係呢啲。嗱，收呢啲，呢啲好啲。你揀咩隻？呢隻好唔好？呢隻？好。32 30蚊得啦，你問。多謝。我仲以為你有斬咗呢啲添。係啊，成日攞近裝先有㗎。好，佢斬咗之後咧，佢好快變黑。係啊，我睇下開唔開得中啊嘛。好快變黑，嗰啲人唔中意啊，其實係冇料嘅。呢隻咧就碎啲，就好味啲。係。呢啲咧就個好睇啲，但係冇咁好味。呢隻我第一次見喎，有嚿骨喺埋中間添喎，鋸嘅。就冇咁好味㗎。係啊，反而呢隻好啊。呢隻壓篤㗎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多謝晒。係。連老闆推介嘅金華火腿都買埋，我哋就可以翻去開工㗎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咁呢一集咧就係平靚正嘅枇杷葉啊。咁呢一度咧頭先應該大家都見到啦，10蚊就有1兩。咁買到翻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咁嘅模樣噶啦。咁佢咧就會嗱呢次又叫買得靚啦，叫新鮮嘅枇杷葉。有啲時候咧就係俾啲太陽啊曬到乾咗咧，就會撲撲聲嗰啲位嚟噶。咁我哋整呢啲咁多呢啲沙泥嘅嘢咧，又或者佢有啲時候咧。咁枇杷葉咧，其實喺香港有好多嘅，咁啊好多時候咧，你都會見到地下會有啊，所以第一時間戴翻對手套，咁我哋咧揀幾片就 O K 啦。咁枇杷葉有咩功效咧？都係一啲潤肺啊、化痰啊、清肺啊嗰類嘢啦。但係味道嚟講咧，就會帶一啲嘅苦味啊，所以咧大家咧就要留意翻，千祈咧就唔好話用咁多，我哋只需要嗱1兩睇落去都有好多塊。咁我哋咧就揀翻啲原味度最高嘅，咁啊大概用4到5塊咁。用嘅時候咧，我哋望清楚佢啲紋路啊，有冇啲咁嘅白白蒙蒙嘅嘢，因為枇杷葉咧都算係比較污糟噶。嗱，咁我哋揀咗5塊，叫做大塊塊、靚仔嘅先。咁呢啲咁嘅比較上污糟嘅嘢咧，我哋就先沖一沖水佢先。
係啦，咁啊沖走咗佢啲大部分啲冇咁乾淨嘅嘢先啦。咁期間我都係講咗幾次，都係戴翻對手套咧就會好啲，因為有啲時候咧隨時會有啲蚊滋仔啊嗰啲嘢會喺度嘅。咁我哋叫稍為沖一沖佢先啦，因為咧一陣咧都會洗得係更加之仔細。之後咧我哋就教翻一啲薄薄嘅鹽水啦，因為鹽水咧就係一啲最方便嘅殺菌劑啊，你叫做少少鹽都 OK 啊，咁啊唔使話揦到佢咧出晒啲汁液出嚟咧，就冇咗個功效啦。咁啊由得佢浸完之後，記得捽一捽佢，洗一洗佢，過翻2-3次水，呢個枇杷葉咧就已經準備好噶啦。枇杷葉準備好咧，跟住我哋就切埋啲嘢啦。咁今次咧就只會有2款食材需要切喎，咁啊分別係金華火腿啦，同埋呢件咁嘅豬肉啦、豬柳啦咁。咁啊第一件事咧，我哋要保持住啲刀啊、砧板咧，盡可能乾爽先，因為一件咁嘅金華火腿我哋用唔晒噶嘛，所以第一件事咧就梗係要抹得乾淨啲先。咁其實好多網友都未必知道咧，用親金華火腿咧，其實呢個包裝非常之咁好啊，我哋望一望佢。咁其實佢就係講緊咧，我哋要用之前咧，就係要去飛走一啲嘅黑咗嘅位置啦，同埋咧就會用一啲暖水咧去洗一洗淨，咁就會叫做安全啲。咁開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建議大家咧就即係叫做撳住個刀頭咁去切落去啦。係啊，有啲咧擺得佢夠塵嘅話咧，即係年份夠嘅話咧，隨時就好硬嘅。你見我呢次咧就唔係話擺好耐，所以咧唔係話咁乾咁硬淨啦。咁我哋呢次咧只會用1/4。係啦，咁啊用嘅時候記得咧就叫做揾啲暖水拖一拖佢啦，咁樣咧就會安全啲。OK， 嗱咁啊分開4嚿，咁呢啲我哋保持住乾爽咧，包翻起佢，放翻入急凍嗰個櫃度做就 OK 嘅啦。咁大概可以保存嘅時間咧，我諗大概去到1個月以上咧，一啲都唔係問題。我自己就會放夠2-3個月，都係咁樣用嘅啫。最緊要逢係黑色嘅嘢，我哋飛走佢就一樣冇問題㗎。跟手，我哋就切埋呢件肉眼。咁肉眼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啖啖都係肉咧，比較乾淨，冇任何嘅骨啦。但係煲出嚟咧就冇咗一啲骨嘅味道。同埋咧嗱，逢係肉眼佢會有條筋噶嘛。咁呢條筋咧，有啲人就話唔要啦，有啲人咧就會係叫做好似我咁樣留翻起佢。因為肉眼咧呢條筋咧，其實如果你攞嚟炒餸咧，醃一醃佢攞嚟炒菜心啊啲菜咧，都非常之咁爽口嘅嗱。咁我自己咧就會由得佢啦，切翻一啲件咁啊，攞埋落去煲咧就 OK 嘅啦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話嘥咗呢一嚿嘢啦，攞嚟炒又得，攞嚟煲湯又得，幾爽口噶。咁之後呢一件咁嘅肉眼咧，我哋切翻啲件就 OK 啦。咁口感咧一定會比我哋嘅瘦肉係會更加之叫做有啲脂肪啦，又唔會話好似瘦肉咁鞋口咁啦。豬肉同埋金華火腿切好咗之後咧，最後就嚟到主角出場啦。咁呢一啲咧就係鱷魚肉啦。咁買嘅時候最緊要揀翻一啲通透啲啊、厚身啲啊，唔會話有啲咁多血絲喺上面啦。嗱，而我呢啲咁嘅鱷魚肉咧，你見到佢咧已經係軟腍腍噶啦。買到翻嚟嘅時候咧，當然就好硬淨啦。咁浸嘅時間要幾耐到咧？我呢度浸咗成個鐘噶啦，所以就去到呢個地步。咁啊，鱷魚肉有啲咩好處咧？當然就係眾所皆知就係化痰止咳啦，但係佢個力量咧係會比好多食材個效果會更加之好啊！因為咧其實有睇我之前咧都有做過一次鱷魚肉煲川貝嗰類嘢啦，咁啊直情咧我哋屋企有隻狗仔咧有少少哮喘咧，都係食鱷魚肉咧醫翻好，甚至乎我哋屋企有啲親人咧有哮喘病，亦都係食鱷魚肉 keep 住咁去食咧係醫翻好，所以鱷魚肉咧係非常之對一啲潤肺啊止咳嘅效果咧係非常之理想啦。咁啊用得鱷魚肉咧，仲有佢個 friend 啦，頭先有講過啦，呢啲係川貝。咁啊，川貝我一次過咧呢度幾百蚊可以用到幾次啦。咁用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建議咧就唔好話落得太過多咯。係啦，咁啊用幾多度咧？呢度得翻可能兩啊，咁我哋只會用1/3咁嘅啫。咁我而家倒咗出嚟先。嗱，頭先見到嗰一包嘢咧，都仲可以分多2次嘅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話落得太多，因為佢個味道咧都偏向苦一啲。同埋溫馨提示咧，其實你買呢啲嘢咧，有啲好平，甚至乎可能50蚊到80蚊一包嗰啲湯包咧，都會有川貝喺度噶啦。咁啊，講翻啲級數唔同咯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你去買一啲可能呢啲好似
名牌子啦，咁啊穩穩陣陣，咁有好多個 grade 嘅，買翻一啲優質啲，我諗個效果咧就會理想好多咯。雖然都係同一樣嘢啊，但係其實你買幾百蚊嘅嘢咧，都已經係有排用啊嘛。係啊，所以貴買平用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用呢啲川貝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只需要係沖一沖水就 O K 嘅咯喎。因為咧佢其實都會比較係容易腍啊，唔同嗰啲生薏米啊嗰啲咧浸好耐咧都唔軟咁。咁佢咧個理氣化痰啊、潤肺啊嗰啲效果咧就相當之咁理想噶。因為我哋落咗川貝、鱷魚肉同埋枇杷葉啊嘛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咧就要加埋落去嘅。咁啊，又係浸翻耐些少啦。南北杏呢啲我哋唔好講咁多啦。咁啊，記得唔好話用咁多，10零20克好啦，因為佢有輕微嘅毒性。浸佢半個鐘頭左右，咁呢啲嘢已經完成咗，我哋可以將啲材料出一出水先啦。浸咗30分鐘到嘅枇杷葉咧，我自己覺得都係用翻個刷嚟刷會比較乾淨啲啦，因為咧佢都好多裂縫啊咁。你見到啲水咧都係咁嘅狀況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洗得乾淨啲啊！嚟到出水嘅時候咧，今次就比較特別少少嘅嗱，咁我哋就咁用翻啲白滾水啦，咁啊先用滾水去殺咗呢啲豬柳先。咁我呢次咧就唔係用一個凍水嚟去出水，因為我覺得咧逢係呢啲冇骨嘅嘢咧，啲血嘅含量比較少啊，所以隨住自己嘅喜好咧，我係中意用滾水嚟出水嘅。見到啲肉咧白雪雪嘅時候咧，已經可以將佢起翻噶啦，唔使話係咁烚嘅。係咁烚嘅話咧，嗰啲營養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咧就會係削弱咗啦。嗱，咁其實而家咧，你見佢白白淨咧，都會聞到佢有啲肉嘅香味出嚟咗，證明咗佢啲營養咧都不斷咁喺度浸咗喺呢啲滾水度噶啦。咁啊，差唔多滾翻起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烚第二樣嘢。咁啊，自己留意翻呢啲細節啊。嗱，呢個次序好緊要啦。我哋先咧就烚咗呢一啲金華火腿先，係啦，比較耐火些少，咁啊會更加之安全啦。咁啊輕輕拖佢2拖之後咧，就落埋呢啲啦。呢啲係鱷魚肉啦，落咗落去咧，其實你可以加幾片薑嘅，咁樣咧佢就會叫做辟一辟佢啲腥味啊！嗱，你一落咗鱷魚肉咧，佢即刻就會捲曲，咁啊即證明咗咧佢有啲效果咧就又係開始流失，咁啊即刻咧就已經可以撈翻起佢，千祈唔好話拖水拖得太耐喎。嗱，咁而家咧已經聞到啲金華火腿嘅味咧，又已經湧晒出嚟，所以有時出水咧就千祈唔好話出得太耐咯。嗱，仲有一樣嘢係咩咧？你見我而家啲水咧冇咁乾淨啦，叫做咁，我哋先做最後一樣嘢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先去攞翻我哋僅餘嘅火腿先，唔好嘥咗佢。之後咧，嗱最污糟係呢一樣啦，枇杷葉、老虎蟹都出一出水啊！逢係呢啲植物啊，或者係曬乾製嘅物品咧，出一出水，拖佢10秒、20秒咧，咁樣咧你就會食得更加之安心啦。咁我哋今次嘅出水咧已經圓滿結束，可以煲得噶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咧用翻一啲嘅康寧煲啦嚟去煲，因為咧呢啲始終都叫中藥成分咧都會比較多啲，因為有鱷魚肉啊啲嘢，一接觸啲不鏽鋼啊嗰啲位咧就隨時會釋放出有些少嘅毒性咁樣啦。咁想煲靚湯就不妨用翻啲康寧煲嚟去煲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啲乾製品咧，即係曬乾咗啲品咧，又唔會話太過受水啊，所以咧我哋今次用個只要細些少嘅康寧煲咧已經夠煲噶啦。咁水量嚟講咧，我估計呢一度咧大概去到3000毫升度啦。咁啊，煲嘅火力咧就係開頭嗰10至15分鐘比較大些少嘅火咧，去滾一滾啲肉味出嚟先。之後咧又調翻一個細細啲嘅火，咁啊大概90分鐘，咁呢款湯咧就已經可以完成咗噶啦。當然咧就喺最後嘅時候咧落翻幾粒鹽落去咧，咁就會更加之好。咁啊視乎翻你嘅金華火腿嘅份量有幾多啦。咁我哋一陣90分鐘後再見啦。好啦，不經不覺咧有90分鐘啦。咁現場嘅環境咧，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就會比瘦肉嘅味道更加之香啊！即刻不嚟望下嗱，上線如水，咁佢又俾有少少嘅淺白色啦。咁如果你啲骨啊落得再多啲嘅話咧，相信咧佢個顏色咧就會更加之係白雪雪咁啊！咁啊，希望咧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材料少少啦，5、6款嘢已經煲到一個咁有效果嘅一個清肺潤肺湯啦。
咁最啱咧就係一啲近排成日都咳嘅網友咧，就更加要快啲飲啦。同埋咧有啲我自己身邊啲做地盤啲朋友咧都好啱呢一款湯啊，所以咧特意咧都推介俾我自己啲 friend 啦、地盤界嘅朋友啦咁樣。因為咧喺地盤做嘢吸入好多啲廢塵咧，之前我哋上廣州嗰集咧，我 friend 咧都係咁喺度喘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保重身體啦，得閒煲下呢啲簡單嘅好湯。咁啊，如果中意今集嘅湯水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啊，大家幾時都有啲咁簡單又好飲嘅靚湯飲啦。咁同埋咧，想認識更加多嘅養生湯水嘅話咧，不妨留意下我嘅湯水系列啦。咁嗰度咧已經係煲咗超過160款各式各樣嘅好湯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用得着各方面嘅食譜，幫到大家咧就更加健康啦。咁下一集我哋再繼續一齊煮一齊嘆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影完啲晏照，即刻嚟嗱試翻啖啦。非常之好飲，一啲苦澀味都冇，唔係講笑。特別係我哋加咗嚿金華火腿咧，其實某程度上咧有啲高鹽度嘅嘢都有啲聚火嘅效果，所以呢個配搭真係值得一試嘅。